大家好，ST 黨今次就介紹 Nano Block Nano Gauge 系列嘅第一套套裝咯，係啦，呢個 Basic Full Kit 係啦，冇特別講係呢個 IC2，咁睇嚟冇呢個版權嗰啲嘢啦，不過先砌個外形出嚟，唔整 logo 就冇事。咁啊，都係啊，同之前準號嗰套一模一樣噶啦，都係包路軌、煲機、架車、落軌器、控制器。唯一方法可以買多啲底盤，根本冇人散賣嗰啲動力或者非動力底盤。非動力底盤零舍難啲，零舍難揾。動力底盤都似易少少，係啦。咁啊，殘到咁都唔 keep 㗎啦，個盒影完啦，算啦。遲啲應該都攞嚟改呢個黃頭嘅咧。呢度正啦，包成20幾件呢啲白色車件，跟住22件，計埋多咗嘅後備零件，應該有23件。可能佢隻圓形貼紙係 Nano Block 自己都用，我成日以為港鐵紀念品先用嘅圓形貼紙嚟添。我睇下劈成點啦。咁難扯出嚟。說明書幾多部啊？6部車頭車尾，5部啊中間卡，係啦。今次影清楚啲，今次就接一下路軌嗰啲，教你點樣裝嘅啫，係啦。咁上次都裝過，後面冇嘢㗎啦，單面。咁啊，火牛喺邊盒啊？呢盒應該路軌嚟嘅。係啦，呢啲車轆，火牛呢盒，係啦。跟住呢袋就係架列車，同埋個閘。勁多空氣，根本唔使咁大個盒。嘥位，所以嗱嗱臨拆開佢。今晚砌唔晒都好過由得佢喺個盒度，人即刻都去回收啦，黐線。呢快啲拆出嚟先，真係好嘥空間咯，呢啲包裝。兩個咁細嘅煲機，咁大個吸膠，黐線啊！唔知個動力嘢仲 work 唔 work 啊？一個盒都裝得晒啦，嘥位度啊！一隻手拿得晒咁位多個盒。砌完啦，唔知點解仲有咁多零件剩啦。係啦，已經再起咗幾粒，真係超奇怪。連呢隻件都有，明明都冇用過，說明書完全冇顯示過要用，都有成4粒，跟其他每樣都多成3粒咯。係啦，咁真係22、23、24、25，係啦，呢盒嘢成25個，正。改黃頭輕鬆好多。砌完啦，車頭同車尾一模一樣嘅，冇分別。係啦，有啲會有分別，咁今次係完全係一齊砌啦。估唔到呢個會用過咁嘅零件啊，要俾人打七砌。跟住中間卡有個集電弓啦，係啦，佢啲車窗係全部用黑色代表嘅，都有個單丁位。呢個咩車門位，唔知點解用圓柱嘅零件啦，係啦，唔係啲普通1乘1，集電弓啦，都係1乘3。咁就係咯，好簡單，紅白黑。
啲深灰，遲啲攞嚟俾 Out-Chain 啱晒。咁就加碌放落路軌行啦，成套嘢點啊？係啦，咁包嘅嘢同之前嘅 E5嗰套都9成似嘅啫，係純粹爭在嗰條橋就變咗做四個閘仔，係啦，應該扮平交道嘅，但係都冇任何俾車上落嘅斜路，同埋呢個係啦，都係繼續咁凹咗，所以係個人覺得呢個設計係衰過俾條橋咯。我寧願俾隧道或者俾橋好過咁俾幾個閘咁冇鬼用，係啊，咁就係咯，車都係同其他 Nano Gauge 一樣，都係咁笠晒啲碌上嚟嘅咧。ICE 咁好似係，跟住個落軌器，實得滯又好鬼難拆翻出嚟，所以都唔係好想壓太實。咦？哦，今次冇車尾燈。兩個頭一模一樣，咁唔得意，一啲有車尾燈嘅點會奇怪。咁就控制方法就係着咗佢啦，前後係啦，有得中間咁樣即係熄咗，咁就俾電咁行噶啦，照計。不過可能接觸不良，唔得，俾多啲電佢，同我行翻順啲應該。咁慢都可以出軌，做乜鬼嘢啊？係啦，咁行順咗少少啦，係啦，外觀嗰啲唔錯嘅，不過對啲歐洲車就冇乜留戀啦，所以應該都會拆噶啦呢架嘢，係咧，攞個底盤嚟改埋 Out-Chain 咯，係啦，Out-Chain 佢而家用緊黑色咧，唔係好靚，係啦，咁佢有深灰色，跟住我最近買埋嘅呢個都係深灰色，咁就啱晒啦，兩個動力卡。開心啊！兩個歐洲車都係用深灰色，咁好啦。咁今次呢個咩氣動套裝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鍾意就 like 記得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